你知唔知係佢唔可以攞你卡嘅？你知啊？唔知啦，但嗰陣時係同我講係佢哋嘅切身嚟去攞啦，然之後每個月月尾就佢會自動第一單係會自動撳我嘅錢啦。然後佢就會咁佢冇可能攞你 IC 之下，係一樣係冇可能攞你張卡。意思講係咪銀行買嘢幫我攞住你張卡咩？係反而係俾卡你哋容易出入數。咁我想問你，咁而家係咪呢啲 PWP 嘅咁去用你張卡呢兩啲咁啦死黑錢，你係去坐監嘅？咁我有 check 啦，係冇。係啱，係仲未或者係唔少唔一樣。所以係冇一個法律講係你同佢借錢，佢話 hold 住你張卡嘅。OK， 等一陣間你試下睇陣你點樣 cancel 咗佢，我幫你。之後仲有記住，佢你入錢嗰時，佢又係我俾利息你嘅。冇一單俾我轉。咁樣佢比如佢叫走現金的。咁樣我想問你簽合同嗰時嘛，啱唔啱？OK， 佢又俾一份你冇？冇。OK， 做咩佢唔會俾一份你？咁樣佢響個合同嗰度寫，你同佢借幾多錢？第一間係10,000啦，嗰啲。OK， 咁樣10,000，咁我想問下，你借10,000到手幾多錢？10,000。10,000到手10,000。OK， 咁樣一年。有講佢差唔知幾多啦？幾多？我冇記，我覺得冇記咗。咁樣一年咧係唔可以超過18%。一個月係1.5至2%。1.5%至2%。咁樣佢係有冇超過個 amount 咧？意思講大嘅，比如你借100扣，頂盡都係還18扣嘅啫。其實我真係忘記咗，但係嗰陣時我係還咗佢1年嘅千幾扣啦。然之後我就講我問佢，如果我40蚊嘅話，讀我幾多錢嘅話，就同我講係仲有差唔多40,000。跟住我就咁樣就係辦法，因為你睇下，你同佢簽合同，你冇攞到嗰個合同，咁樣佢又響你嘅手嗰度攞咗你張卡，還錢嗰時可以用你張卡撳出嚟，基本上你係冇還過去嘅錢嘅記，佢冇記錄嗎？而家佢可以行出嚟，你冇還過我錢，喺法律上你係叫冇還錢，冇還錢嘅。而家我出嚟，你同我講，你有還過錢俾我咩？冇，你冇任何嘅transaction，佢又冇俾個律師你。咁而家佢同你講再爭翻10,000，都係佢理由啊。我就係，所以我周不時就係講嘅呢啲有牌嘅 PWP 係借俾啲非法咯。OK， 咁樣接落嚟，等一陣間我哋就去開銀行 cancel 咗佢。譬如你個手上啲 PWP 嘅係有幾多間 ？PWP 意思講有俾合同你簽嘅？簽咗嘅有3間。還啫。OK， 咁樣接落嚟，咁樣而家你面對緊嘅係點樣嘅困境？然之後佢講我就好似違約咁樣啦。違約啊！所以佢就講佢去罰啦。罰咯。然之後第一個係罰咗4,300。佢憑咩咁罰你咧？因為佢講我同其他人攞，第一個係講我同其他人攞，然後我仲攞貴過佢嘅。所以佢講佢唔得，然後佢就講佢罰我，然後就罰咗我4,300，即係然後第二個係我借1,000扣啫，然後我已經簽咗俾佢咗，第二日我已經清咗俾佢，然之後佢隔一日佢就翻嚟搵翻我，佢同我講我哋嘅小心 check 到你就同時間又借其他人啦，所以而家我哋要罰第3,000扣。然後我就傻鳩咗，我講係咯，我都同你 clear 晒咗噶嘛。然後佢講唔得，我佢蝕燈就 run 到咁樣。所以我第一我真係搵唔到3,000扣俾佢，我搵到1,500扣俾佢啫。然後佢講我嗰陣時已經係傾好咗講1,500扣係我出咗入嘅時候再還啦。然之後佢同我講唔得，佢老細講唔得。所以就係如果我嗰日唔還嘅話，就聽一日隔一日我就還翻佢3,000扣啊，再加3,000扣落去。咁加滿啦。然之後蘇隔日佢叫我俾佢4,000扣，所以我尋日我真係冇辦法咗。所以我尋日我即係同朋友借又好，同邊個借住4日我就借咗4,000扣，然後我還咗俾佢。然之後
尋晚黑又嚟你知道冇？嗰個醫院我都係 Q， 佢叫我延長 Q 俾佢，佢講佢 Q 到我同其他人借，然後佢叫我帶佢啲還2000，OK 我都還佢2000溝俾佢咗，然後佢講然後佢又講重點啲全部有證據喎，有我全部都有啊，然後佢同我講我真係 Q 到你同其他人借，所以而家我罰你5000溝，我真係冇咁多錢俾佢哋啦，我好老實講。咁樣睇我呢叫就係借1000溝還4000溝，OK 得，咁樣我哋接落嚟就睇我哋會點樣幫你 ，OK。Okay, let's go.